蛋王子啊，蛋撻王子， Louis 公主，Louis 公主，佢哋講緊初戀啊，你呢段初戀點㗎？佢哋話初戀案嗰對初戀係點㗎？我哋咁嘅浪子點會有初戀嘅咧？唉，我哋呢啲無腳雀仔成日忙住做家私，又點會為一個人而停留咧？係喎，可以。係喎，冇錯喎。咁呢啲家私點樣做得咁靚嘅？我話俾你知啦，方法好簡單㗎咋，淨係得2個字：靚仔。唔單止家私要靚，工藝都要靚㗎。Hello 老細，我係 Louise。咁今日咧啱啱好，我要幫粉絲到源頭工廠睇翻個家私噃，一齊嚟睇下。咁呢一套咧由雙人床、床頭櫃同埋書台、衣櫃組合而成㗎啦，瞓覺、學習、收納、置物樣樣掂。咁喺設計上咧，我哋係有翻個木紋、石紋啦，同埋布紋嘅多元素組合，簡約又襟睇。每個尺寸嘅功能都設計到啱啱好處嘅，夠晒貼合客人嘅真實需求。譬如話咧，書台呢一度啊，我哋係有個拉板嘅，拉出嚟之後可以延長個台面，用起身更加方便。哦，睇到啦！哇，好骨子喎！哇，好有型啊！呢個工藝咧都超靚嘅，睇翻呢一個 R18嘅內圓角啊，哇，溜溜咁，仲合入咗一個 LED 燈帶，到時咧燈一開，氛圍咁即刻爆棚。咁其他邊個咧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圓轉角嘅處理嘅，有喎又安全。五金配件咧都夠晒靚仔嘅，我哋用嘅係西班牙嘅門鉸、德國嘅門衝路軌，仲有黑色嘅層板柱同埋層板粉進口五金，用落更加安心。咁仲想我幫你哋去工廠睇咩款嘅家私，快啲俾 like 留言話俾我知啦！我哋下一期再見咯喎，拜拜。